隨便坐，隨便坐。皇上朱大人駕到，聖皇上朱大人駕到。隨便坐下先嚇。看你上朱大人駕臨，令老夫歡欣不已啊！老同僚，宣威南極，是老夫足破離奇啊！恭祝道知。老如重拍，不就方。係呀，隨便坐。達賢，乜你都到咗啊？我啱啱嚟啫嘛。師妹咧？係阿師妹喺邊度啊？好似我哋嗰邊。係啊，咁我哋過嗰邊行下啦。你哋兩個隨便周圍玩下啦。文娟妹，娟妹，正想揾你，我啱啱想揾你啊。係咩？係。呢度咁多人，不如我哋出花園行下啦。咁好啊！好啦，去睇啦。杜上書，關於朝廷嘅策立處弟，上書你心目中認為邊一個至啱？有咩高見呢？係啦，老同僚，你估將來立邊一個至啱呢？各位同僚，七十老還於豪言爭馬痴，真誠足可參無意得更壞國事，未安逸，為聖君病重難醫治，冊封主帝都不用詞，未知立東宮殿下繼皇基，立西宮太子為國權。老大人，東宮殿下人賢德，乘機繼位，想何意啊？冇錯，我諗西宮殿下自淵強，奉為主君無異呀。奉西宮為皇儲，係啊，放喺朝廷法律廢的立樹唔啱喎。哦，咁啊廢長立又咪倒行逆施？我話一要立東宮至啱，我話要立西宮就啱。東宮太子就啱，西宮太子就啱。捐會受的壓到紅桃共翠微。
才過獎，真係提不敢當啊！論文才實中興才，怎能比？娟妹，大家相處多時，我亦不怕坦白言明啊！咩事呢？我常玉院，娟妹偕老，此生未嘗共事。娟妹，你知國內之境，我都唔怕直講啦咁。先無妨啊！我情懷暗戀標誌，為求永好相見，希能信吻不相棄呀！為我心良必世滿樂於家將達啊！我為民知得便可合標心。我真係左右為難。論家世，我好應該嫁俾張學興嘅，因為佢一家都係中意。但係如果我嫁俾韋學興，真係一對天生嘅佳偶。你睇下佢幾英俊，志氣又咁清高。不過可惜佢舅父為人陰險，呢啲就係佢嘅缺點。我兩個都中意。我都唔知點算。娟妹，我哋三個自細都玩到大噶啦，響你阿爹嘅門下同窗共宴，我哋嘅感情都可以講得達到無事不可談嘅地步噶啦。嗱，如果你喜歡嫁邊一個嘅，你可以坦白講啦。咁你使咩一個人行開咗，粒聲都唔出啫？係啊，娟妹，你歡喜邊個嘅？坦白講啦，去咯去咯。都有你英明心意，應許我共結連枝。為學興溫文信義，咁應許我共正佳期。感激之心情不移。我真個為叫終日互相思。我有怕順得歌情不可以。我但願將台長是你人意。兄，娟妹一定係驚你難過，所以唔肯應承我個婚事啫。咁你何不唔退出情場，讓下我呢？我照你嘅主意，仲有王法嘅咩？達子，金銀元氣可以讓啫，心愛嘅情人都可以讓嘅咩？叫我不能從政啦。如果照你咁辦啊，咪話我話你啊，你嘅私心啦，我知一咩私心啊？白單商量嘅，使乜咁麻煩嘅？商量就冇得商量啦，不如我哋執手決定嘅。好啊，嗱，如果我贏嘅，你要珍惜嘅咯；如果係你贏嘅，退出情場去啦。咁一言為定。嗱，冇反悔，會反悔，數目先。係好。點解外出邊咁嘈住呢嚇？係我舅父同我細伯有啲衝突咁噃。我都同你舅父唔知有咩事呢？我哋先睇下先啊。嗱，你有企圖嘅，我話你有私心，我就唔得。細力㗎，我怕你啊！我使怕你啊！我怕你，我使怕你。真係老師受神，唔知搞到咁殺氣咧。爹啊，見你哋有咩意見唔同，你都應該容忍下，當然俾面啊主人家啦嚇。我老實話俾你聽，我張成一生中梗，必唔會受權勢壓迫嘅。哼！我劉昌做事言出必行嘅，不配同你多講。文傑，劉同你飲杯熱茶啊嚇！咁掃氣，喂，飲杯熱酒啊！呢啲咁嘅奸臣，我任佢咁搞啊，將來國家打唔切上啊！現在奸黨成勢，
老夫都無能為力啦。我都想辭官歸隱，免至多嘢嘅是非。老師，你要辭官？世侄，我年紀都咁老啦，對於國家嘅重任都冇法子負擔。如果你歸隱，我都同埋你一齊啦。乖女，你唔去得嘅。我今後嘅行蹤都有若閒雲夜鶴，去到邊處我都唔知。我打算拜託張同僚嘅師傅。咁又唔好咁講，不過社會艱難，時時都想話跟阿娟妹學畫畫噶啦。哦，如果娟妹嚟咗我屋企住啊，一來可以教我個妹畫畫啦，二來我同阿娟妹就可以時常見面啊嘛。我哋咁咪即係好似一家人咁樣啦。係咯。高大人，如果你決意辭官，私出雲遊嘅話，我好應該負呢個責任嘅。咁啊好啦好啦好啦。爹，唔好啦，騷擾人哋有咩好意思呢？阿娟，你唔明阿爹嘅意思。張同僚係世代忠良，我將你寄託喺張同僚嚟到照顧你咧，將來對你嘅終身都有好處。終身有好處？係你嘅終身大。高大人，你連呢句心事都講埋我聽，咁你可以放心，一切嘅事幹我可以提家住。咁我安樂。係咯，咁娟妹啊，就算老師未去住，都可以搬咗嚟我屋企住先啦。係。啊，係咯，阿娟，過幾日就搬去阿細叔住。係咯係咯，一係咁啊。各位同僚，拜節拜節。飲多謝多謝多謝。娟妹，文子兄，你又嚟咗啦？係，請去坐啦。唔使客氣啦。我情意未窮啊，不識開心，總希啊時常與標相對共相伴。係啫，我寄人籬下，凡事都要令到佢歡喜至得噶嘛。娟妹，我只要能夠見到你，我唔理人哋歡唔歡喜啦。佢唔歡喜，我咪當佢係吧？文姐，又嚟啊！係，我今日得閒一心嚟揾阿達師兄傾下偈啫嘛。周時都得閒啦，唔止今日嘅啦。你唔係嚟揾達志，我知你揾杜堅係真嘅。細叔，我哋同阿文志兄大家都係同學，揾邊個都冇所謂啦。就唔同啦，人哋個舅父係上司，身家地位都唔同咗。大家同埋做官，彼此都係一殿之臣啫嘛。點同咧？有忠臣。有奸臣啊嘛，世伯，唔好咁講。我舅父嘅性格雖然係強蠻啲，但係我唔會偏袒嘅。係呀，我相信文志兄佢係好中意嘅。知人口面啊不知心，杜娟啊，我提醒你啊，你以後要大眼識人啊。世伯。我都知道我舅父咁做法係唔啱嘅，但係我幫你不幫親嘅，我時時都有勸告佢嘅。你勸唔勸佢，我亦唔知。總言之，論事實咧，你同我哋來往都唔啱嘅，唔啱嘅。娟姐，原來你哋喺度傾偈喎，唔怪得等極都唔見你入去教我畫畫啦。係呢，杜娟入去教阿依蘭畫下畫啦。阿依蘭，學畫畫。俾啲心機得㗎。入去啦，娟姐。文子兄，得閒就嚟坐啦。
文傑，都仲唔扯？佢兩個亦入去畫畫啦。啊，達士又唔喺屋企，我又有事做，得閒請嚟做。阿達，我想我知，你唔使講。不過你要明白，道上書啊，身家清白，女待忠良。我選女婿，當然要志同道合。若果唔係佢臨雲遊嘅時候啊，點會交道經俾我管教呢？我要你識咗點心啊！兩個畫畫又唔得閒招呼你，不如等佢哋結婚擺酒嘅時候，請嚟飲杯個啦。娟姐啊，你呢幅畫畫得真係靚啦！你話我幾時先至可以學到你畫得咁靚啊啦？哦，咁工多藝熟，畫多啲就會好嘅啦。都唔知學到幾時先得啫。除非你永遠都同埋我一齊，咁我就可以學到啦。閒妹，想就係咁想啦。不過我係外姓人，點可以一世住喺張家呢？開講都有話，天下無不散之筵席啊嘛。就係你係外姓人至最好。如果你能夠同我做埋姑嫂嘅，咁咪永遠都可以同埋一氣啦。我又嚟問聲你啦。咁如果我真係做咗你阿嫂，咁你永遠都唔嫁。如果你嫁咗，又係一樣唔見面啫。又算你博通我，知唔知啊？我坦白同你講啦，其實我阿哥佢真係對你一片痴心噶。我都知道，不過你唔使講，我都明白啦。你梗係一身難食兩家茶禮咧。不過你要想清楚噃，文傑個人雖然係好，但係佢個舅父唔好啊。話係咪啊？咁就係嘅。乖，忠臣與奸臣係勢不兩立。我哋係世代忠良，我哋嫁俾達士，我就安樂。細侄女，你自己想真啊！如果做咗我張家嘅新抱呢，不知欲及你中意嘅門第。假使間你嫁咗俾奸臣做佢嘅淑眷呢亦為世人都不齒。娟妹，我對你真係一片痴心嘅，你答應我嘅婚事啦，娟妹。娟姐啊，你點意思啫？我你使乜怕醜啫？講啦！如果你能夠做我阿嫂呢，點啊？我同你做紅娘咯，點啊？應承我啦！咁你要做紅娘咪做啦，有乜理人啫？啱啱素來都任紅娘做主意嘅，咁你真係應承我啦噃？咁我話俾阿哥知至得。你唔好，你今日仲嚟做乜嘢啊？我嚟見下你啦。阿叔都唔想你嚟啦，咁你嚟做乜嘢啊？娟妹，我為咗你，就算遭人白眼，我都要嚟見你噶。你係正經入嚟噶，俾人知道就唔好噶啦，你快啲返出去啦。
我咁快就扯啦！我咁辛苦爬牆入嚟見你，就係想問實你一句。你問我乜嘢？我想你爽爽快快答覆實我嘅婚事啦。婚事？我已經應承咗達士啦。你應承咗嫁達士？係，因為我寄居人哋門下，佢兄妹對我又咁殷勤，相處日久，你就難免生情啦。咁我咪應承佢嘅婚事咯。係咁嘅，原來接近行多生好緊，但是佢超然手法英雄啊！其差一着復何如？似夢如今仍夢話。師妹啊，師妹，師妹，咦，文子兄。乜你都嚟咗啊？係，師妹，應承我嘅婚事，我竟然話咗俾人爹聽啦，仲準備擇吉睇我哋完婚添。文哲兄啊，到時期你最緊要嚟飲我呢餐喜酒啊！大家份熟知己啦，客你親就唔啱噶啦。達師兄，到時我一定嚟飲你哋呢餐喜酒嘅。偉學兄，姻緣係天注定嘅，你使乜難過啊？以你咁嘅才華，你方配唔到好佳偶咩？我雖是斷難以自幻化，只好他斷嘛，盡長亮令明如花熟，冤又可難。咁好啊！阿娟會終身有堂，達師兄，我希望你哋永遠相愛。就算我情長失意，我都覺得好安慰嘅。文哲兄，你真係不愧係我嘅知心良友。到你哋成婚嘅日子，我一定嚟飲你哋一餐喜酒嘅。我而家唔阻你啦，我扯啦，到時候你一定嚟咗好噃，梗係啦。娟妹，再會啦。劉生呢個奸臣全心保值西宮太子嚟嘅前位，大勢都已去啦，不能挽救噶啦，你都係趁快逃走好過啦。將來號召啲諸侯保護你復國就係啦。父王，你保重啦，我走啦，要快啲去啦吓。哦，主上，對於立王儲嘅事，你點打算啊？啊？點啊？就點啊？哦，好啦，係咁我即代草詔，立西宮太子為王儲啊！
人死不能復生，江山不可一日無主。等我哋立即等太子登基，然後再行發喪。飲杯珍寶茶啦。飲茶。達子，今日係你成年好日，真係可喜可賀。真係難得啊！文小兄你大駕光臨，而家就飲新抱茶，一陣飲多幾杯酒先至得㗎。何止佢要飲酒啊，我仲要飲多幾杯添啊！你係自己人嚟啊嘛。係啊，我同你做媒人啦，唔應該飲咩？原來你做媒人㗎。梗係啦，阿哥真係要多謝我添噃。咁真係好幫手噃。早知我揾都揾個契妹嚟幫下我啦。文節兄，呢一種艷福係收得到嚟嘅，就算你而家有個契妹喺處，都遲咗㗎啦。講下笑啫。飲茶。睇位置咯，樓上書有要事奉告。舅父明知我到此赴會啫，忽然間有要事咧，呢個事知唔知？你過嚟講俾我聽。達士，你睇乜咁認真呢？文節兄不過係講下笑嘅啫嘛。講笑喎，以前就話大家冇所謂啫，而家睇住我同你成親啦，你仲咁講法，咁就唔啱啦。咁多人喺處，達士，我要告退啦！咩事啊？現在主上已經策劃西宮太子為儲君啦。雲國舅父已經掌握大權啦。西班，我要告辭啦。有得咁忙咧？你頭先講咩策劃？邊個？佢話主上策劃咗西宮太子為儲君喎。我講都得嘅，豈有此理！還鬧到極。王令到，急令下，我哋封王面諭，由兵部尚書劉璋轉知御史張成，侍郎張達志刻職到宮廷面聖，不得有違。一定係奸臣又是弄計。冇法啦啫，咁都要上朝睇下點樣應付佢先得噶噃。好，即刻去睇住奉命成基業，官冕坐朝堂，劉璋上前呈奉。身為護國公，掌握兵權，出將入將啊！萬歲！韋文節上前呈奉。身為禁軍統領啊！謝萬歲！百官捍衛家邦，連升三級。主上，你是有道之君，賞罰分明，微臣有五章奏上啊！卿家所奏何事呢？打錯！嗰個御史張成貪污枉法，罪惡囂張啊！張成身在朝堂俸祿，警作不忠，你上有何話講啊？主上，微臣一生忠耿，切多讒言，妄定誤殺賢良啊！你做人太囂張，居心還不當，今日難容多交戰，快些認罪在前堂。老夫擔心奉主帝王基，你有冇把忠良來冤拿我啊？司馬昭之心無人皆見，不會排除異己，害忠阿良啊！莫是一朝得勢攬私權，終須有人此間嚟講啊！坑身！你在今年欲罷功臣，以犯彌天罪狀。御林軍將殘臣推出午門斬首，以正朝
有罪，劉璋公報私仇，欺君妄想，我把忠良誣衊，你不幫。我知細察明察，切莫把現神冤那王。要知滿身皆是罪，還說老夫無念，太陽光啊堂。於是張達是有回國之心，還知公子一行高下霜啊！我打你個劉璋啊！你個國賊！你以為將我哋父子剷除就可以專權朝上？你問你有何證據？話我有叛國心腸啊！哦，你想我指明你嘅罪狀係嘛？張達是，你父子不滿西宮太子為禍，所以你誣衊老夫為奸黨，你欲老王廢長而立幼，是否欺侮老王啊？張達是，我算有眼無珠，乜應咁狂妄啊？你還不向君王請罪？難道你想父子驅魔？我哋張家父子不能認錯，我張達自問亦冇錯。大丈夫死不求變，但能屈節自仇，佔用了家丁名望啊！蠢材！做人呢要看風使利，你仲不念高堂受祿，你都念下你個新婚妻房啊！忠臣一試何足惜，獨憐新婚燕來便負傷。早知道今日我臨頭，便不與玉人下冤枉。主上，張成自知最大難逃，萬難遙放啊！御林軍張成收監後旨發放，張達是斬首發場。且慢，微臣無罪，奏君王，身處登基何樂上？施行殺戮，太不達常。既然欺君反叛最難用，是他揮去自強還多。為卿家所奏的亦屬理由，王准奏啊！張大師，我哋主上准你回家自刎，若果天光你都未死，你難免一家命喪啊！主上，我命臣明天到佢張家把屍骸檢驗，以致佢詐死逃亡啊！准奏啊！
做咩早唞？張羅，啊，啲酒仲暖嘅，我哋重新飲個杯啊！過杯，係啊，過杯。點酒？佢是因見竹花紅，歸來怕望鴛鴦像。哎呀，你多一那溫情愛，我便斷一咩選擇你點解咁唔高興啫？彼此都變成夫婦啦，有咩你唔怕直講㗎？冇嘢。係我，不過想問下你，你又知唔知道六珠最流起因呢？張羅，你突然間會將呢點過嚟問我，你係咪因為我而得罪嗰啲奸黨啊？唔係，係。不過佢一時忘記咗，所以我想問翻你啫嘛。張羅啊，你睇下雞啼啦，你不如埋床休息下吧啦。雞啼。雞鳴報曉啦！呢伴雞鳴飛報曉，如是相催達時見艷如是不死淚全家。又何因嬌艷，眼見我都行喪。張羅，我自知神呢派得那上。有待雲歸上香。哎呀，點解啫？冇，我覺得好攰，想瞓醒至飲啫嘛。細浪尖，為身殘受傷，醒來莫悶閒忙。哎呀，點解你咁講啫？係，我想瞓晏啲咁啫。我哋夫妻知州到白頭，倘若不到
到白頭，你有悲傷。哎呀，點解你總係講埋晒啲不祥嘅説話嘅啫？不祥，唉，正因性命不長，秋是苦，倘能長命，又何用嘆凄涼？大吉利是，你一定長命百歲嘅。可叫世上難逢百歲人，始終必要揮拳你真係越講得越離譜啦，你休息下吧啦。你睇下，就嚟天光啦。天光，係咯。哎呀，天光我就要，你要乜嘢？我就要，我想話要飲杯酒啫。咁你飲啦。一杯，呢一杯先至凍晒㗎。哦，咁我去換啲熱嘅入嚟啦。哦，你等陣啊。好好好。你就可以救得到我咩？你當我係懵嘅咩？你唔使喺度假慈悲啦你！但你照我咁做啦，我舅父就嚟驗你嘅屍骸噶。咁樣做法，就算可以瞞得過你舅父，你都唔瞞得過咁多侍衛同埋五左啊！哼！大丈夫視死如歸，我好多謝你啊！你冇咁固執啦，我要你情如兄弟，十所也同窗。問心何忍花錢糧？我苦六侍衛五公，賺盡黃金萬兩啊！數通棺材抵把，預算運你還開。真係使咗咁多錢嚟救我，上下都經已賣通噶啦！你快啲依計而行，更要裝模作樣啊！你挽救我離魔掌啊！心因後義。實呢難量，你唔使咁講。如果你翻咗鄉下之後，你就隱姓埋名，就算對最親嘅胞妹、最愛嘅妻子，你都唔好俾佢知啊！如果一泄露咧，就唔得了噶啦。咁啊，咁好啦，你快啲跟我過嚟，查咗啲資料先。
紅公子聲聲顯咋恨狂張小姐祖夫人此乃前生冤孽真難講，睇唔出你人面獸心，好似豺狼呢樣啊！要為外婆報仇雪恨，打死你隻生雞！丞相駕到！參見舅父。文節，乜你仲嚟先過我嘅？嗰個罪犯張達志現咗點樣？我幫佢不聽皇命，得此到來，我親手將佢殺死啊！係啊，係啊。劉丞相，究竟我丈夫犯咗咩罪？點解要逼死佢啊？哦，原來呢一個就係達志嘅妻子咩？冇錯，佢就係達志嘅妻子杜鵑。嗰個就係達志嘅胞妹演蘭。張氏父子全心叛逆，罪該萬斬。後來得文節講情，只有係主上開恩，把張成就收禁，次日達志而家嚟到市場嘅咋。佢哋全家都係忠心為國嘅，佢點會全心叛逆啊？哼！你哋知未啊？入嚟，楊副官，我哋取埋咗。唔，舅父，我有一個請求，張達是我10多年嘅同窗，我想求你准許將佢運回故鄉安葬嘅。你都念在同佢一場友誼咩？好咧，我就照你咁講嘅咧。多謝舅父。得嚟，有先行蓋棺，抬咗出去，聽候我處理。係。你悲傷係無謂嘅。咪錯，呢啲係國家嘅事。如果你哋嘈親，連你哋都有罪。阿文志，我望一聽你哋講，係唔係你同埋阿達志一齊追求，就係呢一位杜氏才女啊？哦，係啊嘛，咁就易啦。等舅父同你揸主意。乜錯，阿杜小姐，你都經已成為雙婦啦，等老夫揸主意，你咪就教我哋一文啦。我改嫁文字，劉丞相。佢呢，享不盡富貴嘅。舅父，
係分事啊，使我更精旺，將士滿門災和光，富有聲身尚未寒，的令富商地危可，論情論理也不多，你成令收回無再講。好外甥，你往日咁辛苦嚟向佢追求，今日失而復得，你仲何須再推辭呢？求佳偶相逢亦無妨，只一要對舅父忠心來互幫，一切當能為幫忙，包令天威難推託。杜小姐，老夫嘅主意都已定啦，你立刻就與文節成親，不能違抗嘅。老爺，我不擔當啊，紅顏破中上，當一嘅天心，當我一任何難言，天心啊上，命中落落天莫克春音老夫一片婆心成好事，竟然違抗，哎呀囂啊張啊！欲為張家手接惡誰令？雖旁令張氏一家威呀全亮啊！老實話你聽啊，若果你唔肯同阿文節成親，老夫定然把張成全家生落，你要搶清搶咗啦！先妹，我文節非全意，為逼劫無望，和張氏一家人，生死在乎蕭身上啊！你應承和不允，一語定全亡。當龍應允結同襟，方請勢得出路來奉養。人生自苦誰無情，能的心萬苦樣啊！我肯不知是頭腦，情都和全路上提輕獎啊！
阿嫂啦。若果佢同我成婚，對你哋張家係有利嘅，我一定懇求釋放阿老師在我屋企嚟奉養你，我亦當係胞妹咁看待嘅。舅父，佢已經答應咗啦。文傑，得佢答應，咁就錯晒啦！你跟我翻去，擇吉成親啊！